講啲嘢俾你知啊。你覺得自己係咪一個好勝心強嘅人咧？我覺得自己其實唔係，因為我有時會寧願委屈自己，但係成就大家咯。好偉大喎呢件事！一定要有一個人去做呢個角色咯。咁仲唔係偉大？一定要有個人做呢個角色，我嚟啦！你係唔係一個好勝嘅人？好勝嘅定義係點先？我一定要贏咯。我覺得反而調翻轉，因為個個都想贏噶嘛。萬一輸，你承唔承受得起咯？我好勝噶，我會想贏琴日嘅自己咯。好勝心唔係壞事嚟嘅，即係人唔好勝嘅話，咁就終日躺平噶啦。唔好因為自己想贏而做壞事傷害人。agree。咁就足夠噶啦，我覺得係。你最近出新歌啊嘛？係啊，我首歌都係講名詞。咁仲唔係好勝？叫梗頸4，但係第4名喎，唔需要在乎名詞咯，做自己覺得正確，享受自己中意嘅嘢。咁你聽歌啦。你好唔好勝啊？